烏蠅我想打死佢。今日我要大開殺戒啊！嗰個英文咧就叫 Go on a killing spree。我已經打死咗好多隻㗎啦。我哋嗰陣時冇 AI 幫手㗎，我哋嗰陣時要去揾一啲嘢，我哋真係逐頁揭㗎嚇。所以以前嗰啲書咧係揭到咧係嗰本書after some time 咧就 disintegrate 啊，即係分解啊，因為佢最弱嗰部分咧就係嗰個 spine 啊，就係嗰個書脊啊嘛。我記得我嗰本梁啟超飲冰新聞集啊，嗰陣時咁厚啊，喺漢永買嘅舊書檔啊，嗰陣時漢永係舊書檔買嘅。嗰本書後尾冇咗啊，陰公，但係 anyway 都俾我揭到咧係甩皮甩骨。但我好中意嗰陣味啊，啲舊書嗰陣味啊。佢可能咧，佢因為佢漢永喺西洋菜，係咪西洋菜街嗰度？嗰條巷嘛，咁嗰條巷啊臭臭地嘅嘛，所以佢整到啲書啊硬係有陣味咯。你喺度睇咧就係咯，所以以前讀書咧，讀嗰啲實體書咧，唔係淨得一個視覺嘅享受，仲係一個嗅覺